今日發現一個寶藏嘅樓盤，單價先5200蚊啊！嗱，40萬買2房，45萬買3房，60萬買4房啊！價錢真係筍到爆。咁位置呢亦都係唔錯嘅，佢係位於珠海坦洲同埋三鄉嘅交界處，前面呢就係105國道同埋坦洲快線啦，去邊度呢都係好方便。冇錯，咁呢個樓盤呢就叫德瑞花園。咁依家呢就喺我哋嘅小區園林啦。嗱，見到呢我哋有8棟嘅建築嘅樓間距呢十分之闊落，而且我哋係現樓。咁樓下呢就係我哋嘅園林啦，同埋泳池。環境非常之靚，咁依家呢最筍係咩呢？價錢非常之優惠，單價5200蚊就可以啦，2房、3房、4房都有，馬上去片。呢一套呢就係我哋88平方嘅戶型啦，咁總價呢就45萬呢就可以攞低。咁戶型格局呢非常之靚仔，飛機嘅戶型。咁呢邊呢就有2間房，呢邊呢就有1間房嘅。咁客廳開間呢就去到3.8米嘅開間，嗱，朝南向嘅陽台，出嚟陽台呢邊參觀下，嗱，樓間距呢就十分之闊落嘅，樓下呢就我哋嘅內園，完全係無遮擋嘅，呢啲呢首期10萬蚊都唔到，月供嘅話呢都係千零蚊嘅啫。嗱，睇到呢一套呢，就係我哋118平方嘅戶型，大3房嘅設計。嗱，同樣呢都係朝南向嘅陽台，樓下嘅景觀呢非常之正，睇住我哋嘅泳池景同埋園林，樓間距呢亦都係夠晒闊。嗱，呢個開間呢係去到4.2米個開間，住起嚟十分之舒服㗎。呢邊仲有一個大嘅廚房啦。嗱，總共有3間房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呢，總價61萬左右啦，咁首期嘅話呢10萬蚊都唔使，月供呢都係2000蚊左右啦。同樣呢，我哋呢個均價呢都係5000零蚊嘅均價。嗱，我哋有2房、3房、4房嘅戶型都有得揀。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，評論區話我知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